由舊年開始咧，我哋就開始咗第一屆。嗰樣嘢咧就係想試下佢哋幫身邊一個長者去做一份書。咁而呢份書咧就唔會賣嘅，咁純粹可能係好獨一無二咁樣做一份書咧，就送俾佢。傳承啦，咁傳承呢個字眼其實好似好重係嘛，即係好似好 heavy 咁，但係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只不過咧就係將可能唔同嘅一啲生活嘅睇法，唔同嘅一啲技藝，你去同另一個人分享，可能嗰個人聽完之後，佢唔係淨係感動咯，嗰樣嘢可能繼而喺佢嘅生活範圍裏邊再去發揮。咁其實呢樣嘢就係傳承㗎啦。今日我再做多次呢個書展，就係做我師傅。咁樣咧，你好。計嗰陣時有啲單打獨鬥嘅感覺，咁好多嘢都係自己做，但係做到呢本書嗰陣時候，師傅好就有啲相俾我去印落去本書度。另外師姐又幫我睇埋啲字，我覺得嗰個感覺嗰個精神係好好咯。即係我哋學拳嗰陣時候，大家都係互相鼓勵同埋互相幫助咯。因為爸爸咧，佢細個嗰啲故事咧，咁佢食飯嘅時候啊，咁都會成日同我講佢嘅細個喺徙置區裏邊住嘅點點滴滴嘅故事啦。咁雖然佢講呢啲故事咧，全部好開心啦，同埋充滿咗童真啦，但係其實住喺嗰個惡劣嘅環境底下咧，其實背後有好多辛酸嘅小故事、辛酸嘅小點滴。咁佢成日喺食飯嘅時候，好多細碎嘅故事同我講嘅時候咧，咁我就好想記錄低佢啦，咁就成為咗少少嘅呢個做呢個書嘅其中一個原因啦。我揀咗我爸爸嘅原因，其實初都覺得大家嘅關係，其實唔係冇關係，唔係唔好，只不過好似好淡水咁樣。咁其實就係諗住透過用呢個 project 可以再了解多啲，即係我同佢嘅關係，或者我哋兩個之間嘅嘢啦。之後都會即係可以明白到其實即係我嘅感受，可能未必有陣時未必真係同佢會真係會講啲咁嘅説話，咁但係希望我而家即係寫咗出嚟之後，嗰個感覺上會良好啲咯。同埋其實咧做之前覺得嗰件事好灰㗎，但係發覺原來呢件事一直都喺度，但係自己一直都唔去發覺嗰件事嘅存在咯。咁所以其實係改變咗一啲對我哋嘅關係嘅感覺咯。真係好感激有呢個活動咯，可以透過活動整本書俾我哋。原因係啱啱即係年零兩年前，我爺好主動咁問我想唔想讀書啊，咁佢就供我讀書讀咗2年幾。咁我講2年幾我都係讀關於創作藝術設計嘅課程。咁我想透過個活動，用將我呢2年嚟讀到嘅嘢、學到嘅嘢，做翻一本書送翻俾呢個嘢咯。Thank you.